相信好多人喺酒樓都食過呢一個醃蘿蔔嘅。點解呢個蘿蔔佢哋做出嚟會咁好食？其實啦，呢個做法都係非常之簡單嘅，我哋喺屋企都可以輕鬆嘅製作。咁樣做出嚟啊，酸辣又爽脆。最關鍵嘅係經過處理過後，呢個蘿蔔啊，基本上係冇咩苦味同埋臭味噶啦，食起嚟真係非常之好食噶。接落嚟就跟住我嘅視頻一齊嚟睇下我哋到底點做噶啦。首先啦，我哋先提前準備1到2條新鮮嘅白蘿蔔啦。如果屋企人少嘅，基本上1條都好多噶啦。我哋做呢個醃蘿蔔，呢個皮啊，我哋就唔使刨嘅，我哋直接留低呢個皮，同埋呢個皮一齊醃啦，咁樣食起嚟會更加之爽脆啲噶。但係呢個蘿蔔皮啦，佢嘅辛辣味同埋呢個臭味比較重啲嘅，所以要想做出嚟好食嘅話，呢個蘿蔔嘅處理啊，後續係非常之關鍵嘅。我哋將呢個蘿蔔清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嘅頭尾切咗佢唔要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個蘿蔔對半切開，1分為2。我呢個蘿蔔比較細條啲，1開2就得啦。如果係大條啲嘅，我哋直接1開4都可以。將佢切開咗之後，跟住啦，再將呢個蘿蔔改刀切成薄片，或者好似我咁樣將佢改刀切成雙飛片或者係3飛片都可以。將佢第一刀啦，同埋第2刀唔使切斷，第3刀先將佢切斷就得噶啦。呢個蘿蔔啦，我哋就唔使切得太薄嘅。如果切得太薄嘅話，食起嚟就唔夠爽脆噶啦。厚度嘅話就好似視頻咁樣，大概係硬幣左右嘅厚度就 OK 噶啦。我哋將呢個蘿蔔全部改刀切好晒之後，跟住啦，先將佢裝喺大盤入邊。然之後我哋再加入差唔多1時間嘅食鹽同埋1時間嘅白糖。因為呢個白蘿蔔啦，佢自帶一啲臭味啦，同埋嗰啲辛辣味嘅，所以我哋先攞啲鹽啦，同埋糖啦，將呢個蘿蔔先醃下，利用食鹽同埋呢個糖嘅滲透壓，將佢醃出水分，醃出佢嘅異味。咁樣食起嚟，呢個蘿蔔會更加之爽脆啦，而且更加之好食啲嘅。加咗鹽糖之後，我哋攞筷子嚟將佢撈下，將呢個鹽糖撈勻。撈勻咗之後啦，我哋先將呢個蘿蔔先放開一邊，醃製佢大概半個鐘頭左右備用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準備啲其他材料，先準備大概3粒左右嘅蒜頭。將呢個蒜頭去咗頭之後，跟住啦，再將佢改刀切成蒜片。將呢個蒜頭切好晒之後，我哋先將佢裝起嚟。跟住下一步，再準備1小塊嘅生薑，同樣嘅將佢切成薑片就得啦。然後同埋呢個蒜片裝埋一齊備用。最後再準備小米辣，大概3個左右。唔中意食辣嘅，我哋可以少放啲。將佢清洗乾淨之後，直接嘅切成小圈就 OK 噶啦。全部切好晒之後，我哋先將佢單獨咁先裝起嚟備用。呢個蘿蔔經過半個鐘頭嘅醃製之後啦，大家可以睇下嘅，出咗好多水嘅啦。跟住下一步，我哋再將呢個蘿蔔進行沖水，將入邊嘅食鹽啦，同埋嗰啲異味啦，全部嘅沖水出嚟。我哋將佢沖洗乾淨之後，跟住啦，再將呢個水喉調細啲，將佢進行啤水。將佢持續啤水大概4個字左右，將蘿蔔入邊殘留嘅嗰啲苦味啦、辛辣味全部嘅沖水出嚟。經過咁樣嘅沖水過後，呢個蘿蔔嘅異味啦，基本上係走晒嘅啦。咁樣食起嚟就更加之爽脆啦，又好食啲嘅啦。然之後下一步，我哋將呢個蘿蔔片撈起嚟，將佢出力咁揸乾水分。將佢全部嘅揸乾水分之後，下一步開始醃製。先將切好嘅薑蒜同埋呢個辣椒加入嚟。然後我哋再加入2殼嘅白糖，跟住我哋再添加4殼嘅米醋，或者係普通嘅白醋同埋呢個紅醋都可以嘅。跟住啦，下一步我哋再添加4殼嘅生抽，最後我哋再添加大概半殼嘅老抽。呢個老抽增加顏色嘅啫。調咗味之後啦，我哋將佢攪勻。將入邊嘅所有調料啦，同埋呢個蘿蔔充分咁攪拌均勻。我哋醃蘿蔔一定要注意，所有嘅容器啦，同埋嗰啲用具啦，一定唔好有油。如果有油嘅情況下，呢個蘿蔔就放唔耐啦。
我哋將呢個蘿蔔充分咁攪勻咗之後就得噶啦。跟住啦，攞個保鮮膜啦，將佢封起嚟。然之後啦，我哋再將佢放入冰箱入邊冷藏醃製大概2個鐘頭左右，等呢個蘿蔔更加之入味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將佢醃製2個鐘頭之後，我哋將佢攞出嚟，打開保鮮膜。哇！一打開嗰陣味啊，聞起嚟超級酸爽，睇落去就已經流晒口水啦。最後我哋將呢個蘿蔔攞出嚟裝盤，然之後啦，再淋翻少少嘅醬汁喺面頭就 OK 噶啦。就係咁啦，呢一個酒樓入邊非常之爽脆啦，帶少少微辣嘅醃蘿蔔，我哋就做好晒啦。咁樣做出嚟呢個蘿蔔啊，真係好食過咩咁嘅。而且最關鍵嘅係經過處理過後，呢個蘿蔔基本上係冇咩苦味啦，冇咩異味噶啦，洗嚟酸酸辣辣地，送粥同埋送飯都係非常之唔錯嘅。好啦，今期視頻就到呢度，中意嘅不妨點讚、關注同埋收藏，我哋下期再見，拜拜。